我哋嘅所有動作，我做成點啦，我嘅騰空角度啦、速度啦，同埋起跳角度，對呢個做一個全面嘅個人嘅分析。跳完之後咧 ，AI 已經自動幫我將我所有嘅數據分析同埋記錄，全部喺後台，我可以作出自己同自己嘅比較，或者自己同其他學生嘅一個比較。仲有咧，我嘅成績，譬如我同自己比較嘅時候，我嘅成績提升咗幾多咧？譬如我下降咗幾多咧，都會顯示。包括我個爆發力係咪有增長咗咧？嗱，我嘅協調性、起跳角度係咪有進步咧？全部呢度都會有數據顯示。五個能力指數，包括咗我哋嘅跳躍成績啊、起跳速度啊、騰空高度、起跳角度、擺臂嘅幅度，全部都會有個對照。咁學生咧同老師就會好清楚自己究竟我今次嘅進步係喺邊個位置進步，邊一個位置退步咗。學生可以自行去判斷，亦都可以係喺呢度去話翻俾大家聽。